大家好，我今日會拍第二條片啦。咁今日前幾日就有第二隻精靈送，就係呢隻啦。同埋呢隻唔會送嘅，不過如果有人有呢隻精靈，同埋啱啱嗰隻戰鬥系嘅精靈呢，佢哋可以繁殖啲蛋出嚟嘅。如果將其中一隻蛋送咗俾我呢，我會幫佢打雷伊、蓋亞同埋蓋爾斯或者其他 boss 好難打嘅話，嗰啲我都可以幫你打。咁我唔係咩都打得到嘅，其實。咁你哋要睇下我得唔得，我要留翻個電話俾你哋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講，我嘅電話號碼就係51709821，係啦，51709821。咁我哋俾你睇下我個賬啦。咁我前幾日我4月幾號先註冊嘅呢個賬，就已經有雷伊啦，所以我冇叫人幫我玩嘅喎。咁就係咁噶啦，咁多精靈嘅。但不過呢啲唔算多噶，呢度呢啲我冇練嘅，呢啲我冇練。呢個有2隻100，呢度74嘅100，呢有一隻100，咁啊呢度呢度都有一隻100。清平亞芬，呢度都有一隻100超進化。咁呢度冇咩噶，一隻啦，雙屬性，2隻雙屬性，3隻噶，同埋第4隻呢個。咁我俾你睇下個賬號，你就可以送個賬號俾我。唔係，即係唔係送賬號，即係送隻蛋俾我啫。培育啱啱嗰2隻精靈嗰隻，其中一隻蛋送俾我得噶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好啦，拜拜。